挺胸收腹彎向前邊，拉高身體上嚟，腰背挺直，扭去左邊，挺直啲個背轉向前邊，腰背挺直，扭去右邊，挺直啲個背轉向前邊，再挺胸收腹彎向前邊，拉高身體上嚟。好，再企起身嚇。而家我哋練下隻手先，腳微微八字打開，手扶住張凳，放低左手，耷低頭，擰過去右邊，望住右手。咁我哋嘅左手向住右邊前邊嗰個凳腳推出去，推遠啲。而家個凳腳前邊嗰度好似有張1000蚊紙，我哋隻手伸前啲出去執佢，所以你個手係低啲嘅，要拉到嗰個膊頭後邊低少少肩胛骨嗰個位。好，慢慢翻嚟，放低右手，嗱個頭擰去左邊，耷低頭望住左手嘅手指。咁你嘅右手向左邊前邊嘅地下推出去，咁而家左邊嗰個地下又有一張1000蚊紙啦。咁你嘅手呢，又想伸長啲出去執喎，耷低啲個頭啊，慢慢翻嚟，扶住張凳，放低左手，個頭擰去右邊少少，耷低頭望住右手，左手向右邊前邊斜出去，推遠啲，慢慢翻嚟，扶住張凳，放低右手，個頭擰去左邊，耷低頭。咁你嘅右手向左邊前邊地下推出去。嗱，如果推唔到嘅話呢，我哋嘅左手就拉嗰個右手去左邊，拉遠啲就得啦。耷低啲個頭，慢慢翻嚟。好，放低左手，腰背直啲，盡量掩胸，淨係扭左邊膊頭去後邊，個 pat pat 唔扭喎嚇。嗱，個手再拉後啲，轉翻向前邊，扶住張凳，放低右手，腰背直啲，淨係扭右邊膊頭去後邊，扭後啲。嗱，個頭可以擰喺後邊，手再拉後啲，轉翻向前邊，再嚟右手扶住張凳，扭去左邊，扭後啲，手拉後啲嘅，轉翻向前邊，扶住張凳，腰背挺直，扭去右邊，手再拉後啲，轉翻向前邊。好，坐低先啊，坐喺凳邊，腳四平八穩下，挺胸收腹彎向前邊，拉高身體上嚟，腰背挺直，扭去左邊，挺直啲個背轉向前邊，腰背挺直，扭去右邊，挺直啲個背轉向前邊，再挺胸收腹彎向前邊，拉高身體上嚟。好，喐下隻腳，大髀收實放鬆，收實放鬆，喐下隻腳。左腳翹上去右腳，扶住左腳，挺胸收腹彎向前邊嘅中間，唔好打側啊！去到自己嘅柔軟度，地下隻腳腳踭再趌高啲，慢慢上嚟，放低腳。喐下隻腳先啊，鬆一鬆先。好，右腳都鬆一鬆，右腳翹上去左腳，腰背挺直，挺胸收腹彎向前邊嘅中間，去到自己柔軟度，地下隻腳腳踭再趌高啲，咁就可以拉多啲右邊 pat pat 嗰個位啦。慢慢上嚟。放低腳，喐下隻腳，大髀收實放鬆，收實放鬆，喐下隻腳。好，做翻個相對動作。嗱，一係屈雞翼，一係呢就企起身，擰轉，跪上去張凳，跪上去，係啦。pat pat 褪後，坐落去。坐落去嘅時候呢，
你擰去右邊要望到小腿，咁呢個先係一個正確姿勢。盡量坐低，跟住慢慢上返嚟。左腳晾上去張凳。如果有需要呢，你覺得晾隻腳上去個腳踭唔舒服呢，只要下邊腳眼後邊嗰個位攝一攝條毛巾，或者攝一隻襪埋去，咁嗰個腳踭就冇唔舒服啦。好，腰背挺直，腳硬直啲，得嘅腳掌勾入嚟，指向天花板，縮入啲個肚下，吸一啖氣，呼氣，拉長啲個腰，攀落去，去到自己柔軟度就可以啦。咁啊，手放喺大髀，嗱，身體移向右邊少少，咁所以左邊嘅 pat pat 有少少趌高嘅。咁左腳大髀就收實硬直膝頭哥，得嘅腳掌勾入嚟，拉長啲個腰去前邊，落低少少啦。頭慢慢臥高上返嚟，再嚟腰背挺直，腳硬直啲，得嘅腳掌勾入嚟，縮入啲個肚，呼氣，拉長啲個腰，攀落去，手放喺大髀，身體移向右邊。咁左腳大髀就收實硬直膝頭哥，得嘅腳掌勾入嚟，拉長啲個腰去前邊，落低少少。頭慢慢臥高上返嚟，放低腳，右腳晾上去，腰背挺直，腳硬直啲，得嘅腳掌勾入嚟，指向天花板，縮入呢個肚，呼氣，拉長啲個腰，攀落去，手放喺大髀，身體移向左邊少少。咁右腳大髀再收實硬直膝頭哥，得嘅腳掌勾入嚟，拉長啲個腰去前邊，落低少少。嗱，個手放喺大髀，唔好去。頭慢慢臥高上返嚟，再嚟腰背挺直，腳硬直啲，得嘅腳掌勾入嚟，指向天花板，縮入啲個肚，呼氣，拉長啲個腰，攀落去，手放喺大髀，身體移向左邊少少。咁右邊嘅 pat pat 係有少少趌高嘅。咁腳硬直啲，得嘅腳掌勾入嚟，再拉長啲個腰去前邊，落低少少。頭慢慢臥高上返嚟，放低腳，喐下隻腳先啊。左腳都喐下，兩隻腳晾上去，腰背挺直，腳硬直啲，腳掌勾入嚟，手指向天花板，縮入啲個肚，吸氣，拉高個身體向天花板，呼氣，拉長啲個腰，攀落去，吸氣上，呼氣落，20次。上嘅時候盡量拉高啲上去，呼氣落。嗱，攀落去嘅時候呢，我哋嘅身體最緊要就唔好側埋一邊。譬如我哋有一隻腳係痛嘅，咁嗰條筋呢就比較緊啲，我哋就用痛嗰隻腳做標準咁樣攀落去，就千祈唔好因為另外一隻鬆啲就攀落去，咁就變咗歪咗啦。正宗啲，20個，做完之後可以放低腳啦，喐下隻腳，大髀收實放鬆，收實放鬆，喐下隻腳。